大家好，我是电影一路同行的编剧导演朱凤娴 Judy。咁一路同行呢套戏咧就是改编自我的真人真事的一个故事嚟嘅。咁我嚟自一对失明父母的家庭啦，咁样。咁戏里边咧就是、由洪姐魏英雄同埋吴岱融咧就饰演呢对失明的父母嘅。咁其他的视像人士咧就想揾翻真嘅视像人士咧去演绎嘅。咁成個戲裏面咧，我想帶出以一個家庭為主題嘅一個故事啦，同埋咧好想表達咧，其實好多時身體有殘障嘅人士咧，好多時都係用好多方法咧去其實克服咗佢哋自身面對嘅問題嘅。往往咧好多時候佢哋就唔會淨係睇問題嘅本身，係會諗方法係點樣去解決佢哋生活上嘅困難。我覺得呢個生命嘅毅力咧係好值得同大家去分享啦。咁所以我就寫咗呢部電影嘅。香港展能藝術會35年嚟一直都與唔同嘅殘疾人士並肩同行，同埋努力拓展相見共融嘅藝術領域。嚟緊咧，展能藝術會將會舉辦一路同行嘅慈善優先放映場，所籌得嘅善款咧都會擺翻喺推動唔同嘅殘疾人士能夠公平參與社會活動同埋藝術活動裏邊。所以希望大家支持一路同行嘅優先放映場，同埋支持香港展能藝術會。